大家好，呢條片咧就會講2023年 DSE Econ 嘅第21題。咁我哋其實呢題咧係一條幾基本嘅題目嚟嘅，不過就可能有少少亂啦，令人眼花咁樣啦。咁我就順便借呢題嚟講埋當中嘅 concept 啦。係啦，咁呢個 channel 都主要係想講多啲關於 concept 嘅嘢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先。物品 Z 嘅供需曲線就係咁樣啦。咁假設價格上限設於 P1，OK， 我哋呢度停咗先。上限喺 P1 度，即係最高啦，最高就可以買呢個價格啦。咁我哋睇下啦 ，P1 本身 D1 同埋 S 相交點喺呢個位嘅，咁佢最高只可以買呢個價，同本身均衡係重疊咗喎，咁即係其實佢係冇效喎，本身均衡價格都會喺呢個位度嘅。咁係，不過呢個信息唔重要啦，繼續睇落去啦。好，當物品 Z 嘅需求從 D1 上升至 D2，會出現咩咧？效率損失會係咩咧？咁我就睇下啦 ，D1 上升至 D2。OK，咁我哋就見到啦。我哋而家第一步要做嘅就係路 K 佢嘅交易量同埋市場價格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同埋 P 啦。咁我哋知道呢個新嘅均衡點啊，但係唔喺呢個位，因為我哋知道上限喺呢度啊嘛。咁佢話最高只可以買呢個價啊嘛。咁即係啦。咁我哋就知道呢個係有效，因為均衡價格係高過佢嘅啦。咁我哋就睇下啦，應該係 A 定 F 咧？嗰啲一個點咧？呢個位就可能有少少 confusion，如果唔熟嘅話，咁我哋一齊睇下啦。其實咧係價格喺呢個位啦，唔使講啦。咁交易量喺呢度定呢度咧？咁其實咧係會喺前面一個位度嘅，因為咧我哋知道啦，嗱，市場上佢供應量咧係呢個位，例如當係50咁樣，需求量係80咁樣。咁你市場上供應得50，需求有80，咁冇可能嘅交易量喺80度，咁佢都冇80件交易唔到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永遠咧呢啲都喺前面嗰個度嘅，即係咯，總之細嗰個嘅量嗰度啊，咁所以咧呢度就交易點啦，係啦。咁我哋習慣啦，就係喺個價格同埋交易點嗰度畫個十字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就可以清楚好多啲啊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而家就開始睇啦，會出現過度生產啦，定係生產不足咧？咁我知道啦，我哋利用新嘅資訊去睇，新嘅 S 同埋新嘅 D 去睇。咁佢均衡點喺呢度喎，係咪？呢個就係嗰個均衡點啦。呢個就係有效率嘅水平啦。咁我哋而家只係喺呢個位執交易量。咁你見到咩？就係佢哋細過嗰個均衡，唔係細過有效率嗰個水平喎。咁其實咧就係生產不足啦。所以咧就一係 C 一係 D，我哋而家見到係啦。咁繼續講落去啦。點解其實生產不足咧？因為我哋其實見到嗱，呢個就係交易點啊嘛。咁 D 係咩啊 ？D 其實都係代表我哋嘅邊際利益或者邊際得益嘅喎。跟住S 就係邊際成本啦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喺呢一個水平之下咧，用新嘅嚟比較，就係邊際利益咧係高過我哋嘅邊際成本嘅。咁其實咧係咯，呢個就符合咗我哋生產不足嘅定義啦，就係個水平低過有效率水平啦。咁所以係 C 同埋 D 啦。咁淨損失係點咧？我哋都係用新嗰個S 同埋 D2嚟比較，喺呢個位嘅均衡點。咁我哋損失咗嘅咧就係呢一忽啦，係啦，因為市場咧就會即係唔係市場，即係我哋會更加傾向咧係生產嚟呢個位，因為咁先係有效率水平嘅。咁所以呢一忽咧就損失咗啦。咁可能呢一幅圖咧係有少少令人眼花，我一開始做低嘅，所以咧其實我有時驚睇唔到呢個習慣咧，就畫幅新嘅圖出嚟。係啦，畫翻你知道新嘅喺呢個位啊嘛，跟住 P 喺呢個位啊嘛。咁其實咁易睇好多。根據翻特徵，我哋知道 P 低過均衡啦。咁其實咧呢幅圖咧就好熟口面啦，同我哋平時見開嘅差唔多啦。咁其實咧一睇就見到呢一個位咧就係交易量啦、淨損失啦。OK， 一對翻就知係呢一忽啦，一對翻就知係生產不足啦。咁所以可能做呢啲有少少會令人眼花嘅圖咧，就畫幅新嘅出嚟好啲，咁就易睇好多啦。係啦，咁就我哋就知道答案面積 A、B、C 啦。咁所以就係 C 啦。